1分鐘俾你睇 Coldplay 演唱會有咩搞？我哋首先由宋皇台站行過去，一路上已經係超多人。佢場館附近有啲商場可以俾你食啲嘢先。有冇人覺得呢個嘢好似東京嗰個六本木？準備入場咯喎 Let's go！ 門口有賣 merch， 但係350蚊一件 T 恤，嘟一嘟張飛就可以入去啦。我就坐山頂位嘅，但我發現一個好弱智嘅嘢就係佢有碌柱擋住咗個舞台。我哋去 Sports Bar 睇咗咩食先？可以食勝利者熱狗同埋王者芝士漢堡。懷疑佢哋嘅中文係用 DeepSeek 翻譯。啤酒就80蚊一杯。介紹下佢啲食水嘢先。呢個嘢戴上之後呢，你會睇到啲深深特效，好似咁樣。但係我發現如果你調轉戴仲正，即係我前面條友全程喺度食飛。唔講咁多，睇表演。係咁先，拜拜。